你過嚟睇呢度係咪有兩條繩？睇下分裂。睇呢度咪斷開咗啊！睇下喐呢條繩會唔會呢條繩喐呢？會唔會喐㗎？答案係咩啊？答案係會喐嘅。哦，斷咗都可以喐到。你覺得神唔神奇啊？神奇，好神奇添。呢個再如果咁樣就可以拉翻動啦。邊個啊？呢個啦，你變呢個。睇下係咪一條白色嘅繩啊？大家睇下。你講嘢好搞笑。如果咧呢個咧就可以斷咗啦條繩。點解啊？俾我睇下，我睇下先，係咪真係斷咗先？咁跟住咧？跟住你睇下拉嚇。就點啊？你又向住自己啦。神奇嘅事發生喎。睇下，觀眾你睇我隻手上面有一粒藍色球。跟住咧？就擺落去。之後你再插落去就會變成一粒紅色球。哇！真係好神奇喎。如果再咁樣插落去，就變翻一粒藍色球。哇！真係好神奇喎。仲你過嚟睇下我手上面係咪揸住咗一粒色仔啊？係啊。係咪大㗎？係啊。咦？咁神奇喎！依家變咗四個、5個、6個、7個色仔喎。係啊。各位觀眾，你向住我，呢個有兩隻貓，試下度下，兩條都一樣長喎。咁跟住咧，我擺落台啊。媽咪哭，你擺落個台嗰度啊。媽咪哭，你睇下呢條紅色嘅貓好長啊！呢條紫荊色嘅貓好短啊！隻手拎開人哋先睇到噶嘛，係咩？你睇條紅色嘅貓，如果條紅色嘅貓如果調轉喺嗰度咧，就係紫色長啲嘅喎。點解會咁啊？我唔知。神奇嘅事發生咗喎。你話呢個係秘密嚟㗎，唔可以講出嚟㗎。睇呢個係一樣嘅喎。呢個都係一樣長嘅喎。咁邊個將呢個長短啲，呢個長啲？咁兩個都可以度，即係邊個長啲，邊個短啲？嚇！講嘢好老積啊你。嗱呢條長啲係咪？呢條為什麼做咗咁短嘅？咪一條白色嘅嘢。睇我懟入去先。你試下將佢卡落去先。你向住我出嚟，向俾我睇。係咪變成三腳㗎？係啊，3腳啊。如果你再擺落去，就可以形成翻一條嘢嘅啦。變成翻一條嘢。係。麻利口係咪啊？係。好，再變下一個魔術。呢個啦。呢個係咪有一粒藍色球？你會向住觀眾喎，你要俾我睇。爛咗咯！咩意思啊？呢個明明？你解釋俾人哋聽咩事？呢個咧係以為係一粒藍色球，之後咧就會變成翻一粒紅色球喎。你變多次啊！呢度嘛，可以調轉。